各位 Parents Concept 嘅觀眾，你哋好，我係兒科專科醫生陳奕俊醫生。其實咧，小朋友咳嗽咧都係個家長好頭痛嘅問題嚟嘅。咁其實主要咧有兩大原因。小朋友喺夜晚瞓覺啦，甚至喺朝早起身嗰刻咧，就會有好多嘅咳嗽情況嘅。原來咧係因為鼻水倒流咧刺激咗個喉嚨，咁令到咧瞓咗一晚之後咧，去到第二朝早咧，其實佢個喉嚨就會好痕癢啦，導致到小朋友成日有咳嗽嘅情況出現嘅。咁而第二個原因咧就係因為氣管敏感啦。咁氣管敏感咧，其實喺香港小朋友都好常見嘅喎。咁咧就因為有先天性就係家族遺傳啦，或者後天性嘅唔同嘅致敏原等等啦，導致到小朋友咧會有唔同程度嘅氣管敏感嘅。呢啲氣管敏感嘅小朋友咧，比相對上普通冇氣管敏感嘅小朋友咧，個咳嗽時間會長好多。舉個例，譬如個小朋友喺個傷風感冒啦，或者我哋學名叫做上呼吸道感染之後咧，正常應該係5至7日咧就會完結個病徵咧。可能有氣管敏感嘅小朋友咧，會咳成2-3個禮拜嘅，甚至我曾經有啲病人過嚟揾我幫手嘅時候咧，阿媽咪咧好懊惱，因為咧佢話佢個小朋友咳咗3個月啦。咁我覺得咧呢啲情況咧，主要就係一啲嘅氣管或者一啲鼻敏感咧導致咁樣嘅。其實咧最重要咧就係要及時咧去揾一個兒科專科醫生嚟診斷究竟乜嘢嘅原因導致到呢長期咳嗽先啦。咁如果揾出個原因之後咧，我哋就會對症下藥啦。頭先提及過鼻敏感或者鼻水倒流咧，一般嚟講我哋會有藥物，即係口服嘅抗敏感藥物啦，或者甚至係一啲維生鹽水嘅洗鼻嘅方法先嘅。咁我亦都會建議家長咧去揾出小朋友嘅致敏源嘅，包括咗啲抽血或者係皮膚測試，去揾出致敏源咧一啲針對個病源嘅源頭嘅方式咧，去幫助小朋友。咁如果另一方面哮喘或者係氣管敏感嘅病徵咧，咁我哋都有吸入式嘅氣霧去幫小朋友嘅。如果短暫時間咧，可能有啲叫氣管擴張藥物啦，但係如果長時間咧，我哋會建議小朋友用一啲叫做氣管擴張嘅預防性藥物啦，包括其中一隻藥物係聖古靈啦，或者另一種藥物咧叫做吸入式嘅類固醇等等呢啲藥物嘅。咁當然啦，係需要有兒科專科醫生嘅處方，同埋咧係緊密嘅覆診咧係跟進進展咁樣嘅。咁其實咧，嘶哮症咧係啲短暫性嘅上呼吸道收窄嘅病，好多時咧我哋見到咧都係因為一啲嘅特別嘅病毒啦。我哋見到最常見咧就係副流感病毒咧，會導致到嘶哮症嘅。嘶哮症其實個病徵同氣管敏感長期咳嗽咧係完全兩回事嚟嘅。咁特別咧係通常小朋友會係發高燒啦，有啲上呼吸道嘅病徵，譬如咳啊、痰啊，甚至流鼻水啦。慢慢咧可能去到第2、第3日咧，佢會開始有啲呼吸困難，甚至咧聽到有啲喘鳴嘅聲嘅。咁喺個情況下咧，非常之緊急嘅時候咧，我哋建議咧家長要盡快帶佢睇兒科專科醫生啦。如果我哋見到咧小朋友有嘶哮症嘅病徵，我哋確診嘅時候咧，我哋會盡快俾一啲嘅類固醇嘅藥物咧，係能夠幫助小朋友去上呼吸道嘅消炎啦。咁比較特別嘅就係嘶哮症雖然好危險，不過如果家長能夠早啲去揾醫生斷啱症嘅時候咧，根據我經驗咧，其實6至8個鐘之後咧，小朋友嘅嘶哮症嘅病徵咧會有大幅嘅改善咁樣嘅。咁嘶哮症咧，其實好大情況下都係因為副流感病毒感染咧而導致，咁所以同佢嘅季節係有關係嘅。咁譬如啲秋冬季節咧多副流感嘅感染嘅時候咧，咁小朋友患嘶哮症嘅機會率咧相對上都會提高嘅。